架車嘅摩打又唔攔住，車身用鋁合金碳纖維前後翼，四邊仲有2寸高低防撞裝置，超勁㗎！你連稱摩打嘅5萬轉啦，你個掣可連開發啦，你想咩㗎？直頭暴力啦！我就係咁覺得咯。我條胎根本就承受唔到咁高轉速，咁樣會加重同地面嘅摩擦，不如用我個橡皮原子胎啦。橡皮原子胎同你嘅車拉用打死都唔會。你，我哋絕交！呢個完全唔係我原本嘅設計，講明唔用粗冷積㗎嘛，激死人啊！咩啫？又係你話你負責設計，製作由我話事，咁用咩冷積？我梗可以改啦。咁叫你改啊？你改我先得㗎，冇鬼用。你講咩啊？超低能！你勁搞笑咯！你唔好再同我講嘢啊！我哋冇朋友做。喂，而家係我唔同你做朋友啊，唔係你啊，係我講先㗎。你好同我道歉啦！依家我起上嚟，有時我自己都驚㗎。我驚你啊！如果我出去，我會叫丟殺人條公腿，我驚死得好慘咋。你幾大啊？咁我啲白痴嘢殺人旋風腿。如果我出無敵死光，你根本就唔到我身啊！冇聲出嚟，知驚咧，做乜唔過我啊？你學咗無敵死光都唔話俾我知，我哋冇朋友做啊！唔係，我哋都盡晒力啦。激氣，我以後唔會再做㗎啦。我都係啊，無論點樣算我都唔會理㗎啦。冇錯，就算人哋話我哋冇用，逃避現實，半途而廢，加埋唔死垃圾，死都冇用，電車男，到而家我都唔會理㗎啦。我唔想做電車男啊！我都唔想做女人嚟㗎。喂，係，我係，我到咗啦，而家喺樓下公園啫嘛，我好快上嚟，OK，只係一啲事，我好掛念啫，好啦，有陣時間好啦。係咩？係啊！我幾驚啊！佢哋嚟到啊，又鬧鬼我哋啊！佢啊，係咪嗰幾隊？你睇下你兩個黐咩？垃圾，仲唔止一嚿啊，係2嚿。最慘咧，2嚿加埋有化學作用，變成一對廢柴。我啊，真唔知道學校叫你哋堆廢柴做咩？通攞嚟燒咩？而家學校都唔用柴㗎啦，因為自從科
科學家特斯拉發明咗交流。好啦，唔好再講啦，我已經聽過87次啦。喂，我冇呢一次咁多啦，上次我有大屎啊！咁多嘢講，你哋唔好以為好多阿 Sir 想同佢哋講咩？阿 Sir 同我哋從來會講兩次嘅。你似咩啊？垃圾，仲唔知一嚿，係兩嚿，最慘係兩嚿加埋一齊就有化學作用，變成一堆。我真係明，當我同意你啲廢柴嚟做咩啊？而家學校又唔用柴㗎啦，唔通都係燒咩？阿 Sir 老幽默啊！因為自從天才科學家特斯拉發明咗交流電之後，阿 Sir，你講咁耐，咁最有衰咩啊？係咯。衰咩？佢哋對老師不敬已經係死罪啦。老師係放喺個心裏面度尊重嘅，唔係好似你咁成日掛喺嘴邊，俾你講到黐晒啊！哦，仲話老師黐你，你唔知激死我啊！老師，你唔好咁嬲啦。不過如果我遇到啲咁頑劣嘅學生，我一定會忍佢。講夠未啊，炭精？其實恐嚇同學已經唔啱㗎啦，加上對老師不敬，實在太過分啦。班出嚟，沈家俊，你哋兩個，我問咗我一次。我哋又冇做錯嘢咁對嘛？我問你哋，唔係因為你今日要犯錯，你哋平時喺實驗室裏面亂搞嘢，交亂晒大陸。我哋係諗住跟住嚟分啦，學生嘅，你跟隨老師之後去做，唔係咩諗住咁就得㗎嘛？你估你自己係科學家咩？你逼佢